就去咗澳洲讀書，咁我入咗一間完全得我一個中國人嘅學校。呢間學校即係有冇中國人啊？有，就係有我。咁我嗰班咧就有全部係男仔，得我一個女仔，即係有冇女仔啊？係啦。於是咧人就揀自己，啱唔啱咧？就話明欣姐姐，可能都唔啱㗎啦。咁我就揾咗一個似女仔嘅男仔，開始同佢 friend。因為我覺得佢可以帶我路，我又可以知道晒呢班房喺邊，又知道邊度食飯，好方便係咪？於是我就揾咗佢幫手，點知有一日有一個老師搞亂晒我嘅計劃，佢咧就同嗰個男仔講，嗰個男仔叫阿 Ben， 咁佢就話：阿 Ben，呢啲咁嘅留學生嚟到澳洲，仲要靠人，你係咪照顧佢一世啊？我聽日唔叫再見到呢啲事發生啊！咁於是阿 Ben 哥咧就唔可以再幫我，咁跟住點算咧？於是咧我就唯有自己搞掂佢咯。開始嘅時候都未諗住搞㗎，咁啊買咗個麵包係嗰啲好大嗰啲提子包咧，好長啊嘛。因為一日食一啲，一日食一啲，終於有一日食到嗰個提子包都發毛啦，唔得啦，唔食得㗎啦。咁於是就要行落去飯堂啦，自己嚟啦。點知行下，摸下咯，終於俾我發現啲咩？點解會有啲頭髮喺牆嗰度嘅？咩嚟㗎？蜘蛛網。我好驚！我嚟啦，羅哥先知點解係咪唔知跟住就會有頭髮？佢話嗰啲係蜘蛛網嚟㗎，你好彩㗎啦！阿妹啊，你不嬲都係比較好彩嘅，你知我哥㗎啦，永遠都識得玩嘢㗎。佢點樣講啊？因為當時嗰隻蜘蛛並唔活躍，又或者根本冇蜘蛛，只係一個蜘蛛網，所以你咪冇嘢咬你咯。所以你好好運啦！多謝晒，唔該晒。咁於是我就又過咗一關。好啦，到我碰撞跌，又唔知有幾多個窿咧，行多2步就有個坑渠，行多4步咧就有埲牆。我認得晒之後咧，我就要離開嗰間學校。因為當時係一間特殊學校嚟嘅，我哋去到嗰啲叫 Year 10，即係10班就要出去方面普通學校嗰啲融會教育，所以我又要走咯喎。咁但係走咗之後咧，又好快有老師同我講：原來你要出面揾普通學校讀書。咁我嚟嗰陣時已經好多問題㗎，所以其實我嗰個學生簽證到期咧，我就要走離開澳洲。咁喺學生簽證到期之前，如果揾唔到一間學校收我咧，就冇㗎啦。點知我去咗好多間學校，全部學校我哋都見到係有家長，即係揸叫做盲人嗰啲視力，即係阿康哥哥我都有嘅。咁嗰啲視力嗰啲盲人啦，其實有嘅，有嗰啲學生，但係嗰啲老師就話冇喎，亦都唔知點收，所以卒之咧我就好無奈咁樣，嗰個學生簽證到期，我就要翻香港。所以呢個係我第2次跌，無論我幾努力，無論我幾辛苦去認識嗰條路，無論我幾辛苦去應付嗰個咁嘅學業，但係最尾原來好奇怪嘅原因，我又要翻嚟啦。咁所以送第2首歌俾你聽，飲嘢嘅時候。説話啲唔緊要㗎，因為佢有一次嚟我。